弟兄姊妹晚安，感謝神容許我哋又再一次嚟到佢嘅跟前，叫我哋可以朝見我哋天上高嘅父，去認識佢嘅聖潔，認識佢對我哋嗰份嘅愛。求主幫助我哋，用我哋先有片刻嘅安靜，我哋去沉澱，我哋去細味我哋今日你嘅心情係點嘅呢？你過得愉快嗎？定係還是有好多嘅事令你嘅情緒受到困擾？無論如何，我哋都將呢啲一切藉着我哋嘅禱告安靜交俾我哋嘅神。我哋容許有片刻嘅安靜之後，我會帶領大家有一個嘅祈禱。所以主，我哋去感謝讚美你。我哋知道你係我哋嘅主，你係我哋嘅神，但係我哋都好清晰，因為我哋活喺一個唔係咁完整、咁完美嘅世代，我哋自己嘅人生亦都充滿住好多嘅軟弱。但係主啊，求你幫助我哋，願意我哋唔俾一啲負面嘅情感、負面嘅情緒衝入喺我哋嘅心間，願意我哋藉着喺你嘅面前嘅安靜默禱，尋求你自己嘅念，好叫將我哋一啲負面嘅情緒，我哋能夠放低，我哋能夠明白我哋自己造成我哋負面情緒悲傷嘅原因，我哋又將呢啲嘅原因一一帶到你自己嘅跟前，教導我哋點樣去面對我哋嘅悲傷，點樣去面對我哋生命當中我哋唔能夠逃避嘅事。我哋去感謝讚美耶穌，多謝你祈禱交上，奉耶穌名求，阿門。今日咧，我想繼續圍繞住上一課嘅課題。上一次我哋話我哋會連續講兩個嘅主題，兩個主題之間亦都係有一個嘅連貫。上一次我哋講緊嘅係面對失去，而我哋今日想講嘅係面對悲傷。悲傷呢一種嘅情緒係人類最原始嘅情緒之一，可以咁講。BB 仔一出世嘅時候，其實佢已經懂得去藉着悲傷嘅情緒嚟回應佢對呢個世代嘅一啲嘅想法。可以咁講，喺我哋還未有好清晰嘅想法之先，我哋嘅情緒比我哋嘅頭腦，比我哋嘅理性更快嘅出現。有精神科或者有心理學嘅一啲嘅研究顯示，原來悲傷嘅情緒係源於我哋喺生命當中我哋經歷失去。當我哋失去咗一啲嘅事嘅時候，我哋就會以悲傷嘅情感去流露出嚟。可以咁講，藉着我哋去理解我哋面對緊呢個悲傷嘅情緒，我哋可以進一步去推測，去明白我哋嘅生命咧，正正經歷緊一個嘅失去。BB 仔佢由嬰孩手抱嘅時候，當佢面對一啲唔如意或者一啲佢改變唔到嘅情況，例如佢非常嘅肚餓，佢失去咗飽足嘅感覺嘅時候，佢就會嚎哭，佢就會喊嚟表達佢正正嘅係面對緊飢餓呢一件嘅事。我哋透過 BB 仔嘅嚎哭，我哋透過呢一個悲傷情緒嘅一個嘅判斷，我哋可以推測到佢真正嘅需要。當佢真正嘅需要被滿足，呢一種嘅失去嘅感覺，呢種失去嘅事已經消失咗嘅時候，悲傷嘅情緒呢，亦都會消失喺佢嘅當中。當我哋越發了解原來悲傷嘅情緒、憂傷嘅情緒同我哋嘅失去係有關嘅時候，都成為咗我哋一個好好對自我嘅調節，一個嘅判斷。今日你有冇經歷過悲傷、傷痛嘅情緒呢？或者喺過去嘅一個月裏頭，你有冇經歷過呢一種嘅悲傷呢？如果有嘅時候，
你知唔知呢一件嘅事係點樣發生嘅呢？你知唔知你失去咗嘅係啲乜嘢嘢呢？係失去咗你嘅健康，失去咗你人生嘅一個嘅掌控，失去咗你最重要嘅家人，失去咗一份嘅工作，失去咗一次寶貴嘅機會。容許我哋有片刻嘅安靜，我哋去思想我哋所失去嘅，了解我哋所悲傷嘅，明白我哋悲傷背後嘅一個嘅緣由。之後我會想為大家讀一段嘅經文，願意藉着神佢自己嘅話語，俾我哋生命當中帶嚟一個嘅亮光。我哋有片刻嘅安靜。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段嘅經文，係約伯記嘅第42章第11到第17節，係約伯記最後嘅一段嘅經文。呢段經文係一個好開心、好快樂嘅一個嘅描述，願意我哋藉着約伯生命當中所經歷到嘅，我哋得着亮光，得着提示。約伯記42章第11節。約伯嘅弟兄姊妹和以先所認識嘅人都來見他，在他家裏一同吃飯，又論到耶和華所降與他的一切災禍，都為他悲傷安慰他，每人也送他一塊銀子和一個金環。這樣耶和華後來賜福給約伯，比先前更多。他有14000羊，6000駱駝，1000對牛，1000母驢。他有7個兒子，3個女兒。他給長女起名叫耶米瑪，次女叫做基洗亞，三女叫基連哈樸。在那全地的婦女中，找不着像約伯女兒那麼美麗。他們的父親使他們的弟兄中得產業。之後約伯又活了140年，得見他的兒孫，直到4代。這樣約伯年紀老邁，日子滿足而死。容許神嘅話語，容許約伯佢生命當中經歷過嘅，成為我哋生命當中嘅亮光提示。之後我會有呢段經文嘅分析，希望大家能夠從中得益。我哋去到呢一段嘅經文呢，去到11節開始，我哋突然間發覺，原來約伯佢唔係淨係得10個兒女同埋佢嘅妻子，約伯嘅家庭比我哋想象中係大嘅。但係呢一種嘅觀感，我哋好少喺我哋嘅研經嘅過程當中，我哋有提到。但係第11節卻提醒我哋，原來約伯係有兄弟有姊妹嘅。約伯唔係一個我哋話剩低佢一個人嘅一個嘅家庭，
可以咁講，約伯嘅背後係有一個完整嘅家族喺我哋嘅當中。今日好多時候，當我哋去面對我哋家人嘅離開，我哋嗰種嘅傷痛，原因係因為我哋仲忽視咗，原來我哋仲有好多嘅親人喺我哋嘅生命當中。固然可能佢哋未必係去到一個至親嘅關係，但係毫無疑問，佢哋依然係我哋嘅家人，係我哋嘅父母，係我哋嘅長輩，為我哋預備緊一個最好嘅禮物。無論如何，佢同我哋之間都有一個親屬嘅血緣關係，藉着佢哋，亦都帶俾我哋生命當中好大嘅安慰。我哋都見到，原來約伯唔係淨係得我3個嘅朋友，毫無疑問，我3個嘅朋友都係一啲比較有錢、比較同約伯關係親近嘅人。但係約伯呢，並唔係得呢3位嘅朋友。相反呢，經文話，原來約伯佢以前呢都認識好多嘅朋友噶，雖然未去到一個至親至友，但係至少呢，約伯應該都係呢交友滿天下嘅一個嘅人。當佢哋分別知道咗約伯嘅遭遇同埋經歷之後，佢哋就一齊嚟到約伯嘅家裏邊，同約伯一同嘅吃飯，代表住佢哋要同約伯有一個嘅聯結，有一種關係上高嘅一種嘅親近。當佢哋知道約伯佢經歷耶和華所降嘅災禍，如果你仲記得我哋之前所講過嘅，無論係火從天上降下，有大風從曠野吹倒房屋，呢啲喺聖經嘅描述底下，其實都係耶和華神降災俾人嘅一個現象。所以佢哋從現實，從所謂經歷上高，佢哋推斷嘅呢啲嘅災禍係嚟自神所降與佢嘅。但係神所降與人嘅災禍，我哋係咪就可以唔需要有任何嘅一個嘅回應呢？我哋睇到經文就唔係嘅。縱然嗰個人佢不幸地經歷神嘅降災，但係我哋人性當中，我哋依然嘅係可以表達一份嘅心情，我哋依然可以表達我哋對於呢一個受災者去一份嘅安慰。就好似我哋見到全世界各地好多時候都會經歷天災同埋人禍，我哋唔應該刻着硬着我哋嘅心腸，我哋應該將我哋嘅心變得更加嘅柔軟。我哋可以藉着好多嘅方式嚟表達我哋對佢嗰份嘅同情，嗰份嘅安慰。所以佢嘅無論係兄弟姊妹，無論係約伯其他嘅朋友，佢哋都好想去安慰約伯，佢哋想為佢做一啲嘅事去安慰。我哋會見到有3個嘅階段，佢嘅朋友首先係經歷一份嘅悲傷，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過程。佢哋有同理心，佢哋同理約伯所經歷嘅，呢個咧係約伯之前3個嘅朋友所冇擁有嘅一個嘅情感。第二，佢哋想生出一個嘅想法，佢哋想去安慰嘅係指約伯佢一個沉重嘅心靈，同埋佢哋都決定做一個嘅舉動，佢哋要送約伯銀子同埋金環。我哋會見到好多時候現代喺我哋嘅輔導學當中，我哋成日講緊嘅安慰都係一啲心靈上言語上嘅安慰，無疑呢個係非常嘅重要。的而且確，我哋為到當事人嘅心理情緒帶俾佢有一個好大嘅支援。但係一個真正嘅安慰呢，就唔係淨係止於我哋嘅言語，我哋俾佢心靈情感嘅安慰，有時都要實際啲嘅。因為我哋係活喺一個好真實嘅處境世代當中，你可以想象約伯佢經歷過之後，佢如今係一無所有嘅。你面對一個一無所有嘅人，究竟你係咪用心理學或者輔導學嘅講法，你就能夠令佢得着安慰呢？你願唔願意為住佢嘅緣故，你真金白銀咁樣攞出嚟帶俾佢安慰呢？我哋話我哋為到約伯感恩，因為佢嘅朋友、佢嘅家人願意為佢做呢啲嘅事。不過背後可能都係反映緊約伯佢一直都秉行公義，佢對待身邊嘅人，佢都係充滿住恩慈同埋憐憫。可以講約伯佢一直持守聖經嘅真理，並非毫無意義。當我哋見到約伯
去持守聖經真理嘅時候，我哋總係覺得好可惜，覺得就算佢持守完真理，咁又點呢？最尾佢咪又係面對呢啲嘅災害。但係我哋話，其實可能真正嘅係因為約伯去持守呢一啲嘅真理，令到約伯嘅人際關係其實係非常嘅好。縱然佢有3個嘅好朋友對佢作出好多嘅攻擊，但係真正嚟講，其實約伯嘅人緣都真係唔錯。佢身邊嘅人願意為佢付出，呢個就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嘅提示。約伯雖然佢失去咗，但係約伯亦都得到。呢個會唔會就係我哋嘅人生呢？我哋會失去好多，帶嚟悲傷，但係同樣我哋亦都會得着更多，而帶俾我哋人生嘅歡樂。12節佢講到神賜福俾約伯比先前更多，所以最終佢描述佢有14000隻羊、6000隻駱駝、1000對牛、1000個母驢。深信如果用今日嘅一個嘅程度嚟比較，約伯嘅農場應該都係一個非常龐大嘅一個嘅事業。但係留心一啲嘅數字，我哋會發現原來佢約伯擁有嘅係同約伯記嘅第1章所描述嘅約伯嘅係剛好1倍嘅。神呢真係好似按照佢嘅應許一樣，加倍咁樣呢祝福約伯。咁我哋見到咧，呢個咧都係神對約伯一個嘅補償。13節佢講到約伯又有7個兒子3個女啊，咁我哋話咧又俾翻咧10個兒女約伯。離開咗世界嗰啲咧，我哋話都唔能夠咧有任何嘅改變。但係咧神又額外咁樣咧再俾翻10個兒女約伯。經文好刻意咁樣咧描述約伯咧有3個嘅女。甚至乎咧為到佢3個嘅女咧嘅名咧親自嘅寫落嚟。咁咧有啲人有唔同嘅解經，但係咧我覺得咧佢哋個名嘅意義唔係最重要噶，最重要嘅就係約伯佢3個嘅女。第15節喺聖經嘅描述，佢哋3個嘅女係非常嘅美麗嘅。咁我哋話咧，女士都係愛美嘅。呢段經文當中講到約伯3個嘅女係以美貌見稱，可以咁講，唔單單只係佢哋嘅樣貌問題，係喺整個社會嘅風評價值觀底下，我深信3個嘅女兒咧，一定係咧飽受注目，俾整個嘅咧民族咧所稱許嘅。呢3個嘅女兒唔單止美麗，仲非常嘅富有。因為咧約伯咧係一個好公平嘅父親，佢唔單單只將佢嘅財產留俾佢嘅兒子，佢連佢個女兒咧，佢都願意將財產分俾佢哋。呢個咧真係遠遠超過一般游牧民族對女兒嗰個嘅關係。可以咁講，約伯用佢嘅愛嚟愛佢每一個嘅孩子，令到佢嘅孩子活得好似公主、好似貴族一樣。原來我哋嘅兒女過得好唔好，同我哋咧點對待佢哋咧係有直接嘅關係㗎。聖經第16節繼續咁講啦，佢話約伯又活到140年。我哋唔知道約伯究竟佢經歷約伯記嘅時候究竟係幾多歲？有人講係70歲，有人講係超過70歲，但係毫無意義。約伯喺咁美麗嘅人生當中，佢再活多咗140年。呢140年當中，佢唔單單只能夠享受佢嘅財富，享受佢嘅親友人際關係嘅美滿，更重要嘅就係佢能夠見證佢嘅兒孫嘅降生，經歷呢一種嘅人倫，一種嘅福樂。去到第17節，其實呢段經文所描述嘅約伯佢壽終正寢，佢呢人生當中再無任何嘅一個嘅缺陷，俾我哋成為生命當中重要嘅提醒。毫無疑問，我哋嘅人生的確係會因為失去而面對悲傷，但係我哋同樣嘅，我哋亦都會因為我哋得着，我哋而經歷喜樂。求主幫助我哋有同心禱告嘅時刻。求主，我哋去感謝讚美你。主啊，我哋真係承認，因為我哋活喺一個唔完美嘅世代當中，我哋嘅世代帶俾我哋好多嘅傷痛，因為呢個世界一次又一次咁樣將我哋從你而嚟所經歷嘅一切福氣攞走。但係主啊，咁又如何呢？因為今日我哋不單止係經歷失去，
我哋亦都經歷得着，我哋得着神你嘅恩典，得着家人嘅厚愛，得着弟兄姊妹嘅支持，我哋得着從上帝而領受嘅異象。所以主啊，求你幫助我哋，願意我哋喺失去喺悲傷嘅同時，我哋亦都去注意我哋得着並且因此而喜樂嘅心。我哋感謝讚美耶穌，祈禱交上奉耶穌名求，阿門。我哋話咧，失去而帶嚟嗰份嘅悲傷咧，係好多人嘗試去逃避嘅，因為逃避嘅原因真係好簡單，因為當我哋唔去面對我哋嘅悲傷，我哋就唔需要正視我哋所失去嘅，我哋就可以繼續活喺一個我哋唔太憂傷、好中性嘅情緒底下。但係其實呢種嘅逃避，佢唔能夠去改變一個嘅事實，係我哋真係失去咗一啲好重要嘅事，或者一啲好重要嘅人。但係因為我哋選擇喺情緒上作出一個嘅逃避，亦都叫我哋忽略咗去面對、去處理我哋所有嘅情緒同埋失去一件嘅事實。唯有我哋正面嘅面對我哋嘅悲傷，正面面對因為失去而帶俾我哋呢份嘅悲傷嘅情緒嘅時候，我哋先能夠對症下藥，重新去處理。我哋話失去嘅對立點係得着，我哋唯有得着，我哋先能夠真正嘅應對我哋所失去而造成嘅情感。因為失去嘅帶嚟嘅悲傷，唯有得着滿足，先能夠得以嘅喜樂。喺呢個階段過程當中，我哋要經歷接受，並且進入一個嘅取代嘅過程。因為人世之間失去係一個嘅常態，我哋唯有藉着我哋所得着嘅，藉着喜樂嚟將我哋生命當中嘅悲傷哀痛能夠挪去。因為聖經亦都咁講，喜樂嘅心乃係良藥。我哋需要咧去努力地去得着一啲嘅事。當今日我哋有好多嘅事去失去嘅時候，我哋唔可以，亦都唔應該長久地停留喺我哋呢一份嘅悲傷上高。我哋要努力地離開呢一份嘅悲傷，我哋要努力地去離開我哋一份嘅傷痛。縱然我哋嘅人性當中有逃避嘅傾向，但係我哋嘅信仰乃至到我哋所提醒嘅，願意我哋勇敢嘅面對，深信上帝已經為我哋預備好多嘅恩典。因為上帝知道我哋因着失去而帶嚟嗰份嘅憂傷，嗰份嘅傷痛，所以上帝亦都額外嘅加倍嘅將佢屬天嘅恩賜，佢嘅愛厚厚咁賜俾我哋。願意當我哋去領受從天而嚟嘅愛，從天而嚟嘅恩賜嘅時候，我哋為我哋所得着嘅，我哋歡喜快樂。我哋同心禱告，親愛主，我哋去感謝讚美你。我哋為着我哋竟然能夠蒙你嘅大恩，常常經歷你厚賜嘅恩典，我哋感謝讚美你。從前我哋冇諗過點解我哋要經歷你嘅恩典係值得喜樂，但係如今我哋明白，原來唯有藉着上帝你厚賜俾我哋嘅一切，我哋先能夠藉着呢份嘅喜樂去抵消我哋喺呢個世代當中所經歷嘅傷痛。求主幫助我哋，願意喜樂取代一切嘅眼淚同埋悲傷，叫我哋能夠藉着上帝你嘅恩典度過我哋每一日。我哋感謝讚美神，祈禱交上奉耶穌名求，阿門。